即係佢講嘅嘢，我就唔會置評嘅。但係咧，佢講到我嘅嘢咧，我就會澄清下。即係冇錯，佢係同我見過面，但係我同佢講話嘅過程中咧，我就從來冇同佢講過話係我以審咩嘅方式係翻去內地嘅。咁所以佢講嗰關於我嘅嘢咧，就係我係會拒絕承認嘅。但係其實有冇真係帶到資料嗱呢樣嘢咧，亦都係另外一樣嘢講，即係我可以鄭重聲明，我從來未曾掂過銅鑼灣書店嘅任何一部電腦，所以你話更加話帶資料翻去內地咧，完全係無中生有嘅。咁另外一方面咧，咁關於佢話即係呢個中央專案組，咁呢個係佢嗰方面嘅，或者佢嗰方面嘅資料同我唔同啦。即係我喺咁耐以嚟咧，同我接觸嘅人咧，全部都係寧波市公安局嘅人，咁就我唔知道咩叫做中央專案組嘅嘢。咁另外，所以咧我就係想話拜託無論邊位，你要講你自己嘅故事，隨便講，我亦都唔會作出任何嘅comment。但係咧就千祈唔好牽涉到我身上。有關於李波所有嘅事咧，只有李波自己講先能夠作準嘅。英國女